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今日咧帶大家去食啲貼地嘢，就係食全廣州最大嘅夜市啦，感受城市煙火氣。出發啦，Go！我哋依家響大石站 C 出口，去到路面之後咧，就沿住左邊呢條路咧停咗非常之多嘅電雞單車，就知道呢邊嘅打工人有幾咁多啦。見到前面有個商場，咁佢上邊咧係有間自選假日酒店。係今年先建成嘅新開業嘅酒店，25平方米大嘅房型咧，大概係400蚊一晚，咁係附近比較推薦嘅酒店。其實咧，長隆歡樂世界距離呢度咧就差一個地鐵站，如果打車過嚟咧10零蚊就得㗎啦。所以如果想去長隆度玩，除咗揀長隆嘅酒店之外咧，都可以考慮一下呢間新酒店咧，就特別企理乾淨。而且外面好嘈，入咗呢度咧就好安靜嘅喎。我哋喺假日酒店嘅位置左轉。咁1年前咧，我都拍攝過荔灣區菊樹地鐵站嘅夜市，有興趣咧就可以睇一睇呢期影片啦。菊樹夜市咧有唔夠100個檔口，而植村夜市咧規模就大過菊樹好多嘅，一期咧就有165個檔口。計埋2期有成300幾個檔口㗎，係全廣州最大規模嘅夜市。沿住呢條路一直行，行冇幾遠咧就會嚟到夜市啦。左手邊全部都係夜市攤位。咁植村夜市咧係上年先開始經營嘅，因為好受歡迎，所以每晚都好旺㗎。所以咧就喺上個月，村委會咧係打算解除租約，收翻晒啲檔口。重新競拍檔口喎，結果咪搞到好大鑊咯！好多檔主啊都喺度抗議，後嚟咧仲發生咗衝突。好在村委會最後都妥協咗，唔再諗住重新競拍檔口。如果競拍，因為成本問題咧，肯定就會變差，差啲咧就冇咗一個咁好嘅夜市啦。我哋依家咧就開始食啦！咁係會介紹幾間我覺得最好食嘅店俾大家嘅。而家咧係下晝嘅6點鐘，大概6點半啦，攤位會更加多。小鍋米線非常之多人，我決定湊個熱鬧。個湯底清雞湯，加咗好多紅棗枸杞，好補啊！一共咧就得個6個爐。咁泡椒肉絲小鍋米線咧就16蚊，番茄牛腩小鍋米線18蚊。最平咧係雜醬小鍋米線15蚊，可以揀湯，可以揀撈，米線咧就可以揀粗，亦都可以揀幼。前面咧就擺咗嗰啲湯頭噶啦，一盤係雞雜，一盤係泡椒，仲有一盤咧番茄牛腩。呢個咧就係雜醬啦，仲有一個齋番茄嘅鮮肉，睇得到自己陣間會食到嘅料啦。佢叫做小鍋米線啫，個鍋好大啊！我見人哋打包走好大碗啊！我其實俾好多料㗎。佢啱啱鮮肉咧，我見係完全係滿滿一盒㗎。生意好了之後，料沒這麼多的，生意好了就人要多一點。然後生意不好，人不用等那麼久。現在生意好一點，人等得要久一點，給多一點。這樣子越做越好了就。還是想着先把東西賣光光了，就可以早點下班。早點下班。雜醬都係唔辣嘅，一人消費18蚊。你睇到邊一盤係自己嘅喎，因為我點牛腩嗰時咧，佢就將啲嘢即刻擺咗去中間前面嗰盤咧，所以嗰盤等佢拎起手嗰時就去隔離嗰張台度，咁我就過去嗰度等就得啦。係咪好多米線，好多料咧，10幾蚊啫喎呢煲。還有一個小碗，全部都係做外帶嘅，都係冇台嘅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，到咗飯市仲多人排啊！好彩我已經攞到我嘅米線啦，有排啊真係。老字號之一幾時鍋包肉真係好耐㗎啦，未有夜市就已經有幾時鍋包肉，我就已經係熟客啦。喺上面已經訂咗一份細嘅15蚊，夠鐘數過嚟攞就得啦。大份咧係20蚊。嗱，而家呢一碗仔後面寫咗名嗰啲咧，就係我哋群入邊訂㗎啦。而寫咗 number 嗰啲咧，就係你喺度現場攞號輪住嘅，咁先俾錢再攞號。
等到差唔多時間咧，就翻嚟騰號攞嘢食。咁佢係一家人經營嘅，仲有個爸爸，即係而家叫做爺爺啦，年紀比較大。佢嗰陣時做鍋包肉就已經好有名㗎啦。因為仲差幾分鐘，所以仲要等多陣。喺度整緊個汁。還有最後一步，咱消們費完單15蚊，嗱現製嘅鍋包肉。汁兒燒開了，我們翻掛下汁兒。啊，好。而且我們要炸兩遍，不炸兩遍它不酥不好吃。好呢，非常之受熱捧嘅一間店。要試嘅話就可以過嚟俾咗錢，攞住號再去慢慢逛，轉頭再翻嚟攞就差唔多㗎啦。但係逢路過呢裝排到幾號喎，唔好話太耐都唔攞啊，因為鍋包肉新鮮食夠脆，擺耐咗咧就會腍嘅。好忙啊，好忙啊！唔停手，而家係6點半，呢就係鍋包肉啦。上面有少少紅蘿蔔絲，嗱嗰啲咧就係汁啦，可以選擇要少汁或者係正常汁，呢個就正常汁嘅份量。竹籤，然之後裝膠袋。如果住呢度附近咧，就方便啦，因為可以翻酒店慢慢食啊。咁咧喺隔離度買咗嘢食之後咧，就過嚟點杯嘢飲，慢慢食。座位咧都算舒服嘅。咁睇睇價錢，有個甘蔗炒冰12蚊，仲有檸檬茶或者西瓜汁嘅。我哋又試過甘蔗炒冰啦。第一輪嘅戰利品18蚊嘅番茄牛腩小鍋米線，15蚊嘅細份鍋包肉。仲點咗一杯甘蔗炒冰，咁我就開餐先啦。咁我試咗個湯先，要嘅番茄湯唔辣嘅。開胃，好食的，大大隻茄。要嘅咧係細嘅米線，正宗嘅話咧係粗嗰隻雲南米線。好熱啊！好滑，有米香味嘅。主要係個湯靚啊，個湯真係即係唔係嗰種夜市好差嗰種走鬼湯、味精湯咯。呢個係真係真材實料，有番茄味，好鮮甜嘅湯。牛腩好入味啊，而且好腍，好啱廣州人口味啊！擺咗原隻雞同埋好多紅棗、枸杞落去煲嘅湯。牛腩又大塊又多，而且每一塊咧都好腍好入味啊！除咗牛腩之外咧，仲有牛筋㗎，好好膠質啊！除咗呢啲之外咧，有菜啦，有葱啦，番茄啦，真係抵食㗎，18蚊咁大碗喎，2個人絕對 OK。一邊食嘢，嘢飲都到咗啦，12蚊嘅甘蔗炒冰，不過唔係現場炒嘅，我見係鍋包肉，佢炸過2次嘅，保證食起身夠晒脆。嗱，呢啲就淋上去嗰啲汁啦。嗱，有啲係紅蘿蔔絲，之後咧就大塊大塊肉啦。呢份係小份嚟嘅啫喎，係用竹籤咁樣篤住食嘅，東北嘅小食。非常之香，酸酸甜甜好開胃。入面嘅肉咧係肥瘦相間嘅，然之後肥嗰層咧係會裹粉，睇唔睇到啊？透明嗰層咧。食落去真係好脆啊，好香啊！15蚊嘅話咧係好抵嘅，缺點就應該係太多人啦，要等好耐啊！好彩我有個群啫。飲落去咧係確實有冰沙感覺嘅，可能因為夠晒凍啦，所以甘蔗味咧唔算好濃郁。不過勝在冇擺好多糖水嘅，唔會太過甜，都可以嘅12蚊。主要就係貪佢個位坐住嚟食咯。牛雜好，都幾多人喎！嗰啲蔬菜好新鮮啦。不過唔使食啲咁街嘅，揾啲特別啲嘅先。有一檔牛雜鋪都話街嘅啦，連住2檔。螺螄粉都好多人，唔係喎，點解檔檔咁多人嘅？可怕！呢個係湛江炒粉王，好好鑊氣啊！睇下老闆呢個手瓜起子壽司，一晚唔知拋幾多次鑊啦。我哋繼續睇，有個有米茶檔。烤豆皮，呢個12蚊3個，呢個係未係成品嘅喎，咁揀口味啦。淺黃嘅呢個咧就芝士，之後紅色咧就紅豆啦，有個蛋黃嘅鹹蛋味，仲有肉鬆味。我哋要個紫薯紅豆、芋頭嘅芝士啦，仲有個南瓜嘅麻薯，仲有咧就係芋泥香鬆鴨12蚊一份細嘅，就前面成個波波嗰啲啊。消費完啦，12蚊。
落好單之後咧，佢就會拎過去夾多另外一塊餅，之後咧就攞去炸，最後咧就會獲得成品。兩邊都係餅乾。佢半成品嗰陣時真係好有食慾㗎，睇上去好靚好精緻。叫羅小姐家，因為做紅咗啲店之後咧，好多房嘅亦都可以單買嘅，就為到4蚊一個或者係5蚊一個咯。咁買3個就平啲。等咗大概10分鐘啦，因為南瓜比較難熟，所以要等得耐一啲嘅。咁係可以選擇剪開或者唔剪開，一般都係剪開嘅。咁啊睇到入邊啲餡啦，呢個咧就麻薯，呢個係紅豆，12蚊3個，3個其實份量好大嘅，睇下一隻係咁多。咁我就由呢個芝士口味開始食啦。呢個係芋泥芝士口味，同半成品嗰陣時個樣差好遠嚟。外邊炸個就好脆啦，入邊 Q 彈彈喎。不過我覺得已經係俾錯咗我，呢個應該係芋泥麻薯，因為太 Q 彈而且冇芝士味啦。可惜咗我變咗2個都係麻薯味啦。真係好食嘅，比較似女生嘅小甜品咯。我而家試第二個味啊！呢個咧係要炸最耐嘅南瓜麻薯。哎呀，麻薯太 Q 彈啦，好難啊！拉出嚟之後咧更加變形，完全唔認得佢之前個樣。南瓜有南瓜嘅清香味，芋泥搭配麻薯之後咧太清淡，清淡到覺得好似冇咩味咁樣。搭配南瓜就唔同啦，會有南瓜嘅清香，甜甜地咁樣更加好食。外面真係炸得好脆啊！我試埋最後一個紫薯紅豆味，入邊嘅紅豆咧係一粒粒嘅喎，完整嘅紅豆粒。紫薯味太上風頭啦，好似食緊番薯咁嘅感覺。紅豆味咧實在係唔係好食得出嚟咯，所以綜合嚟講咧，我暫時係覺得南瓜味係最好食嘅喎。雖然等得最耐，但係佢係最好食嘅。咁啊，買完咗呢份，我哋就繼續逛。呢隻係原隻烤雞，太常見啦，冇新意，所以咧食客都唔多。子母山煎包，我覺得係水靜河飛冇人食哦，我就唔知啦。鴨頭，喂呢度多人喎，螺絲粉超多人，10幾蚊一碗，加料加錢，2蚊一份料。再逛下落去先，睇下知邊啲好食唔好食啦。鍋巴雞。打煲湯，老火靚湯嚟嘅喎，10零蚊，仲可以加粉加麵。呢檔係咩啊？脆皮五花肉，太過飽太過肥啦，肉量太足啦。呢檔都好多人喎，炒螺亦都可以加粉，蛋醬汁豆腐，烤雞翼好多人講喎，8蚊一串雞全翼。有啲咩？泰國芝士烤土豆，其實睇個樣咧有啲興趣嘅，不過睇個人流量咧我就已經冇興趣。老細好落力剝蝦喎，呢度老蝦嘅，仲有蟹添。夜市出品做得咁有賣相，15蚊一份啫喎，細嘅。大嘅呢就38蚊。呢度係烤生蠔，扇貝2蚊一隻，青口2蚊一隻，圓貝5蚊一隻，鮑魚6蚊，生蠔咧細嘅咧一單係28蚊，超大咧就98蚊。啱開咗個鋪，洗得立立嚟。之後睇仲有咩順德撈魚皮，細份16蚊。哇！呢個鑊氣仲好過炒飯嗰個啊，烤到鑊都變形啊！雞鎖骨、壽司呢啲太多夜市有啦，都係比較難清嘅。呢個咧嘟嘟梳芙梨18蚊，好大份，18蚊啫喎。我覺得整得幾可愛嘅，係2個妹子喺度做嘅喎。陣間翻轉頭買住走，等我再逛下有咩食先。臭豆腐，呢種黑色臭豆腐咧先真正長沙臭豆腐，而且係要挖個窿咧再倒汁落去喎。嗰種我覺得好食好多嘅。呢個炒粉炒螺，呢個叔叔就上呢年紀啦，好似冇咁有力水。唔係喎，我一講佢我一講話佢可能唔得，佢就即刻得起來。烤冷麵吧，呢個係都足料嘅，不過唔係好啱我口味咯。呢度有糖水賣嘅，而且好平啊，10蚊一碗，任加，俾個碗你，盡情加，加到幾多係你嘅本事啦。細嘅咧10蚊一碗，大咧就12蚊一碗。
自己加，慢慢加，唔使急，唔可以邊食邊加。檸檬茶9.9一杯，15蚊兩杯。烤魚成條烤嘅，不過比較難清。羅非魚19.9，最貴嘅咧係清江魚45.9。老烤豬蹄咧係18蚊。呢個係桂花釀買酒嘅，20蚊一世情，可以試飲。呢邊啲攤位咧好熱情，俾你試味嘅喎。呢個咧係烤大魷魚串嘅，15蚊一串，邊解凍邊烤咯。鳳梨冰都唔會倒翻落個鳳梨度，倒埋落去就好睇啲咯。不過店主係個小姐姐嚟喎，非常之後生。咁點解而家啲咁多攤位咧？其實都多得地攤經濟。本身咧係酒櫃攤位喺地鐵站外面擺嘅，後期因為話要鼓勵地攤經濟啊嘛，咁啊天時地利人和就開咗呢個直村夜市啦，就將酒櫃咧全部都聚集埋晒一個地方度，咁管理一下咯，大家都係要交鋪租嘅。呢個係烤串拼盤16蚊，5樣嘢咯喎，圍到3個幾咯，個樣都幾好睇嘅，都好精緻嘅。實在係口罩之後咧，你話經濟得唔得？我唔知得唔得，多咗好多人做酒櫃就真嘅。我哋行完咗嗰邊，啲檔啊有趣喎，蠔蛋燒擺咗成10隻爐喺度喎，人當時應該好好生意。15蚊6個，20蚊8個，可以雙拼3拼。我話整翻個要個細份嘅啦，6粒15蚊。有啲似章魚小丸子，上邊咧擺生蠔啊，或者擺章魚啊、蝦啊。3拼咧就咁樣，每樣有2隻，試下口味咯。會有啦。嗱，咁啊消費完畢15蚊，到手啦15蚊有6隻。咁我就試咗個蝦先咯。下邊係蛋嚟嘅，上面咧就瞓咗佢嘅主角大蝦，仲有蒜蓉。咁我要嘅係唔辣嘅。每一樣都新鮮出爐，好熱啊！好脆啊，好香蛋味。蝦咧係大牙嘅，用料都唔錯。蛋咧其實好大份啊。蒜蓉生蠔變咗咁嘅烤法，有冇見過咧？下邊係蛋嚟嘅喎，生蠔上面有非常之多嘅蒜蓉，好大隻生蠔啊，好肥啊！啲生蠔好新鮮啊，好好蠔香味。下邊係蛋喎，我覺得比較健康啲咯。大章魚上面依然都係蒜蓉嘅，咁啊章魚大隻㗎，睇下係咪每樣都咁新鮮先。係每一樣都好新鮮啊！章魚都係好大牙㗎。先烤咗個蛋，烤到差唔多咧，就擺料落去繼續烤。熟咗之後咧，就淋上蒜蓉。蝦係咪好大隻咧？而家烤緊就睇得到啦。不過食完之後，我覺得最好食係生蠔。但係叫3拼嘅話，就可以每個口味都試勻咯。潮汕炸物，咁我平時食開咧就佢嘅炸豆腐。之後咧，今次係會要墨魚丸同埋蝦餅嘅。自助形式豆腐咧就2份起嘅，一共咧就俾咗11蚊。佢做嘅係潮汕口味，咁夜市呢啲咧，好似就係一個市集，食勻全國各地嘅小食。即點即炸呢種私人小店咧，好處就係味道比較有個性，唔似得平時市區擺嘅美食市集，來來去去得個味，太冇新意啦。呢檔咧，因為淨係得個人喺度做嘢，所以就全程自助啦。炸完之後咧，就會幫你剪開，篤住竹籤，邊行邊食，都係可以要辣定唔辣，任君選擇。豆腐咧就比較特別，係用碗裝住嘅，2份起點，而且咧係配咗汁嚟點嘅喎，要趁熱食，因為咧擺得耐豆腐係會出水嘅，就會唔脆啦。入邊咧就好 Q 彈嘅豆腐啦，冇豆青味，好滑啊！夠味嘅話咧，又可以浸浸。汁咧就鹹鹹地嘅，有少少葱嘅香味咯。點咗汁之後，個味道會濃咗好多。蝦餅3隻蝦，
又炸得好脆嘅。咁佢下邊嗰層咧唔會話太過厚嘅喎，食起身咧可以㗎。非常之脆啊！下邊咧係有少少葱嘅喎。係咪啊？酥脆咧，佢本身有少少調味，所以就算要唔辣咧，都已經好有味㗎啦。蝦又夠鮮甜，用嘅材料好新鮮。咁我係覺得咧，炸蝦餅一直係最好食嘅。炸墨魚丸，幾蚊雞一粒。有墨魚香味嘅，而且好彈牙。入邊咧亦都係有墨魚粒嘅，口感嚟講比較豐富，好鮮甜嘅墨魚味。瀋陽烤雞架、爆跳蛙，哇好辣喎！個水魚嚟嘅喎，都唔係跳蛙添喎，有啲刺激啊！哇，烤雞架個拆鑊都拆得好勁。呢個現場烈火牛肉好勁喎，好香啊陣味。啲錢咧25蚊一份條魚蝦喎，嗱除咗數嗰啲肉嗰啲全部15蚊一把，我嚟一把啦，好正啊！冰咧係因為解緊凍，拿一把。好咧，激情消費15蚊。歡迎下次光臨。我食咗咁多嘢都俾佢吸引過嚟啊！有魷魚啦，有螺啦，有乾啦，仲有雞皮。佢而家烤緊嘅咧係雞皮。亦都係夫妻檔，一個做收錢，一個做煮。好啦，輪到我哋呢份啦。佢全名係叫小楊哥烈火牛肉。有老細成頭大汗焗桑拿，我哋就享受美食啫。哇嚟啦！烈火上場啦，好有睇頭，非常之型啊！哇，仲型添啊！好勁啊！有啲嚇親啦！食個15蚊嘅烤串要咁勁㗎？我仲會落配料嘅，洋葱點味，就係呢把香味吸引到我。其他嘅是呢種辣。係啊，就得我食廣東辣啫，唔好意思。記得你哋食得辣嘅話，就盡情開火啦。我實在係受唔到啊！你提我嘅廣東辣，好快啊！有冇睇佢咁有派頭，做嘢好有效率㗎？正正一把15蚊，新鮮烤出嚟，趁熱食係最好味㗎。咁我開餐啦。好香好嫩啊！唔老嗰啲牛肉烤起身好嫩好多汁。喂，呢個廣州辣真係好食啊！廣州人好滿意，就少少啲辣帶起個味咯。冇咁齋啊嘛，好食啊，好嫩啊，多汁係可以嘅，有牛肉香味。15蚊有10串，但係佢好玩啊，現場感十足啊！咁嚟到個半一串嘅話，又好食又抵玩，性價比好高啊！好，食完我哋就繼續逛。下邊有個咩福鼎肉片啊，呢間唔好食㗎，我提前話你知啦。仲有個車輪餅。呢個係之前我哋喺肇慶有食過嘅咧，嗰個好香好食。呢檔又係拍烏蠅㗎。哇！我哋啱先食嗰個小黃米線啦，由街頭排到街尾啊。6點鐘受歡迎，8點鐘都仲係咁受歡迎。佢真係全場最旺嗰個。有啲鋪頭咁佛係唔開嘅咧，平時生意都一般般。因為今日有少少落雨。1粒米炒飯。嗱呢唔係幾靚喎，我唔知佢1粒米炒飯，應該係炒到可以粒粒分明咁解。燒山河細嘅咧係18蚊12隻，大嘅咧就38蚊12隻。又一檔烤生蠔啦，都係18蚊12隻。老細唔同咯，我覺得呢檔啲蠔細啲喎。夜市都係食現做嘅，睇住你點咯。福小丸係做章魚小丸子嘅，13蚊6粒，10零蚊就一份咯。好多係可以加粉加麵，保證食得飽一餐咯。壽司全場1蚊起，帶埋寵物出嚟撩夜市添。依家咧就逛咗1期啦，我哋出發去2期就喺隔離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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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喺呢個牌坊嘅旁邊就係佢嘅2期啦。2期呢度咧都有少量嘅食肆嘅，例如呢間春野燒料啊，即係燒雞肉啊。
有素有海鮮，有豬肉牛肉，又係咁樣半自助咯，夾完俾佢再燒嘅。除咗啱先睇到菜牌之外咧，佢仲有個手寫嘅，特別嘅咧係有提燈啊，或者係紫蘇雞皮啊。我哋逛一逛二期睇下仲有啲咩食嘅飲嘅。二期呢度咧就以飲品為主，各種奶茶、檸檬茶、糖水。咁同一期最大嘅區別咧就係飲品區呢度咧係有台嘅。所以大部分人咧係買完嘢食之後過嚟呢邊叫杯嘢飲，就有位可以坐低慢慢食啊。行呢度咧有種你係財神爺嘅感覺，每一個人咧都同你講有位坐啊，嚟飲翻杯。點咗嘢飲之後咧就可以坐喺呢度食啱先買到嘅嘢啦。食完之後咧記得自己打包拎翻走喎，佢唔包清理㗎。全部都係10零蚊一杯咯，檸檬茶、奶茶、糖水，邊檔好飲睇人流量就知啦。夾雜住有幾檔食嘅，螺絲粉、渣渣、大隻佬，仲有啲做 cocktail 嘅。好，咁我哋就行完咗二期啦。除咗直川夜市呢啲小攤位之外咧，對面街就有好多室內食肆，而且全部都係好旺㗎。咁室內食肆之中咧，夾雜住一啲連鎖嘅便利店啦、飲品店。如果唔中意二期嘅呢啲飲品嘅話咧，就可以揀呢啲便利店同埋連鎖茶飲店啦。今日嘅100蚊掃夜市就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仲想睇我哋用100蚊掃街嘅話，就留言話我知啊。我仲有一個好高質量嘅夜市未推介㗎。咁中意我個視頻，而且想食地道嘅美食嘅話，就關注我頻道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